做法團啊，壓力係有嘅，因為呢條村十幾年啦，問題天天多，真係。我個總結啊，兩個字啦，辛苦。開始慢慢認識法團應該溝通，法團都是街坊嚟嘅，唔係權力核心嚟。佢哋都喺業主立案法團選舉勝出，成功取代自己屋苑嘅舊法團，贏過唔少掌聲。掌聲過後，要真正做到自己屋苑自己管。又是一个怎样的故事呢？天前遥村的人七日平安，水陆空各样样都平安，多谢多谢，你是神的好心机啊，大家看，是两个意义的，第一，这个太阳花黄色代表是太和的后裔的团队来的，我们第二样呢，就是太阳花代表太和的业主，是大家都是快乐和开心的。太和村新一届业主立案法团举行就职的这日，对任超云来说是大日子。五个月前，他和这班街坊因为不满旧法团以2700万维修三栋大厦外墙，质疑价钱不合理，组成关注组太和的后裔，叫停工程。之后他们参选法团，结果以99%的得票率击败做了14年的旧法团。任超云还当选法团主席。希望新法團可以熱心服務街坊，繼續為太和村服務。咁呢個就好有意思嘅節目，就送俾加油啊！唔好貪腐啊，千祈唔好貪腐啊！加油啊！係你哋創造嘅法團，係你哋監察組都會話人係會變，希望我唔會變。如果我一變咧，佢實插死我。冇蜜月期啊，系从来冇啊！一上任就已经系啲嘢排山倒海要去解决啦。呢一边同埋呢边最低层嗰啲咧，就烂得好紧要。我哋问过屋宇处理话跌落嚟，你边度跌佢都话唔知，总之你就整咗佢啦咁样。我哋又担心即系俾人围啊，不如你屋宇处做啦咁。任超云上任后首要任务是重新为外墙维修工程招标，解除屋宇署发出的收缉令。他希望以合理价钱完成工程，但是始终担心围标集团对他们虎视眈眈。屋宇署咧都系追紧法团噶，咁你或者到我哋招标啊，成啊一个流程里面都可能要讲紧个几两个月，又就嚟过年咯，咁所以我哋法团都系好急。要做呢個收緝令嘅，因為潛在危險你真係唔知幾時發生。搭棚嗰個咧，佢又就有列明喎，反而呢個咧收緝令咧又冇列明喎，忙緊對翻嗰個收緝令。趕住陣間開會。咦？咩嚟㗎？呢個我未見過。我對住佢咁多字，我都好煩啊！死緊。法團新上任，除了要應付一大堆繁瑣的文書工作，任超雲仲希望可以提高屋苑管理透明度，嘗試在社交媒體全程直播法團開會過程。
點解要播 live 咧？咁我哋十個人啫嘛，呢度7000喎，講幾日幾夜都講唔完啦。佢哋睇到啊，有啲咩要求，可能下次佢哋同我哋講翻。咁我哋大家有個互動，先有得改善咯。結果第一次開會，清潔同保安公司拒絕直播安排。呢晚法團第二次開會，任超雲堅持直播唔讓步。清潔公司都係唔讓步，咁因為佢哋話有啲係商業秘密，希望其他地方慣咗嘅時候唔覺得係啲乜嘢一回事咯。你立法會都有直播啦，係咪啊？會議是正式進行網上視像直播的，各位發言的時候就不可以透露個人資料，需以檔案編號、業主和住客。看著在那輛車，那輛車推進來的，你這樣推來這裡，他的事他不可以這樣，這個是不要放進去，當然不行了，就變成別人這些垃圾都是我們，我們要付錢，經常這樣趕來曬譜。太和村街坊最關注屋邨的衛生問題，這個垃圾站經常有外來的人來倒垃圾，令任超雲很頭痛。那邊又進來，這邊又進來，可以啲垃圾，你睇到積噶，啲垃圾可以嚟到依啲位嘅，嚟到依啲位嘅。咁但係你嗰個清理嗰啲係我哋俾錢噶嘛？咁就形成咗依個位咧，就好似公眾垃圾場。更加令佢頭痛嘅係，法團上任冇耐，清潔公司正式向佢哋提早解約。法團要趕喺12月底清潔公司離場前，再招標請過另一間。依啲就係一啲清潔服務問卷調查嚟嘅，咁我哋要重新招標過，咁我就想借依個清潔問卷啦，等啲街坊話翻俾我哋聽，佢哋需要有啲咩要求啦。寫咗三頁紙。唔係，可能佢哋不吐不快，忍咗好多年。我哋仲未睇到翻有幾多標書嘅，咁但係我哋都盡做啦。即係講最壞打算啦，希望唔係咁啦，就唯有自己親人做啦。但我希望唔好啦，因為始終條村太大啦。用咩招上到去？你合法嘅，冇所謂嘅。咁。贏了上到去，你不要忘記你一開頭就是為了搞回那條村，我覺得是這樣。太和的後裔的成員 Cherry 沒有參選做法團委員，但是就依然關心條村的大小事務，還跟其他屋苑居民分享自救的經驗。我們現在就是遇到最大的問題，就是誠心說人不夠，你說要去做一些即係翻天覆地嘅嘢，其實係好難做嘅，因為我得九個人。我有乜嘢？新法團上任後，太和的後裔由關注組改做監察組。Cherry 同一班街坊繼續監察新法團，希望做到人人都是監察組。你唔好諗住真係靠選咗班人上去就搞得掂，其實你自己都仲要睇住咯。本身建築物管理條例啦，即係規管法團嗰條例，佢入邊太多漏洞啦，咁同埋嗰啲主席嘅權力過大，咁其實暫時啦，我睇唔到政府有意去修訂嘅。咁而我哋民間一啲嘅居民啊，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就係嘗試利用一啲居民嘅壓力啦，或令到啲法團公開啲啊、透明啲，用呢一樣嘢去制衡咯。咁但係你話尷唔尷尬咧？尷尬㗎，因為其實屋苑本身個設計上面就冇我哋呢一啲角色嘅定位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都摸索緊，到底我哋個定位係喺邊度？嗱，呢啲就已經唔換咯，係嘛？
嗱，我做完噶啦，呢個又有工程，你哋睇下滿唔滿意先，又曬噶啦。係啊。其實正常嚟講，應該係 cut 咗佢，要修補翻佢嘅。大圍富家花園大維修工程做咗三年，仍然未完工。何太係現任法團主席，兩年前佢同一班業主質疑屋苑大維修費要成9500萬，最後佢喺法團重選成功當選，但係大維修就依然要沿用翻上屆法團決議嘅議案進行。呢度都斜入去嘅，咁如果有咩事，個水喉一穿咁樣咪死啦。一年前，铿锵集采访维修工程进度，何太表示最担心系工程延误或者烂尾。我而家系好担心我个工程完咗之后，佢所谓同我做咗一个防漏嘅工序，究竟系咪真系防漏咧，定系越做越漏咧？呢、這个我就反而我最担心咯。一年后。何太最擔心的滲漏情況有沒有出現呢？現在那裡都撲曬了喎，那條路不是這樣漏咯。現在你唯有祈求不要再落雨住了，如果不是不是又漏的了，我都不知道塞得哪裡。前面那張紙巾都很濕的，整張紙巾都是濕了，好像已經滲水了。十月的一場八號風球和黑雨，何太收到接近100个业主投诉单位漏水，湿晒啦张纸巾。承建商曾经帮部分单位嘅墙身注入防渗漏物料，填补墙身嘅裂缝，不过似乎达唔到防漏嘅效果。佢就係打條針打呢度嘅啫，個房嗰度，點知佢又就漏埋隔離呢度啊嘛，我先火啫嘛，我先話以後唔俾佢嚟整啦嘛。黃曬嘅，一撇撇漏落嚟嘅。佢整過咁多次，佢而家唔俾佢入屋整。佢唔俾佢入屋整，佢點樣再同佢修補嗰間屋先？一就係獨立去掛一個棚，二就揾吊船。咁如果佢掛一個棚，100個單位有事，掛100個棚，嗰個外牆做完防漏都變咗冇咗咯。我相信承判商唔可以咁容易去離開我屋苑咯。因為要同我執好曬佢，但係究竟要執幾耐，執唔執到一個理想嘅效果咧？呢個未知之數。差不多100個，呢個你要再同佢跟翻，同埋要盡快交翻俾顧問，唔可以遲。更加俾佢時間嘅。唔用嗰啲嘢清場啦嚇。總之要再執得齊啲啲嘢，千祈唔好錯漏啦。何太屋苑聘用的管理公司啱啱在9月约满，法团决定不再假手于人，自己直接管理屋苑。依家管理处的职员和保安都要自己请，是一个很大胆的尝试。尝试就是因为时间很仓促，我哋管理公司辞咗职之后咧，佢又冇同我安排我哋去招标嗰样嘢，喺一个。別無他法嗰陣時，我哋就唯有係做咗呢一步，就自己去接管，都仲係有啲驚嘅。咁因為始終所有員工啊，或者保安啊，中意做啊，或者唔中意做啊，咁啊嗰啲離離合合啊，大把啦。咁點樣去擔心我哋呢度嗰個安定性啊？呢個就係有嘅。做咗兩年法團。何太進一步了解到法團原來掌握好大權力，但就欠缺制衡。他說當年舊法團無視建築物管理條例，他和一班業主雖然按條例收集5%的業主簽名，法團依然拒絕召開業主大會，最終他們唯有自費入禀土地審裁處解散舊法團。何太建議條例加入罰則，懲處違例法團，保障小業主。而家就冇條例監管啦，喂，免責嘅喎，掛住真心誠實為屋苑呢幾個字，邊個界定佢真心誠實啊？邊個界定佢當時期做緊嗰個事有冇歪心啊？冇嘛，我就俾呢幾個字
棘到已經死咁滯咯。如果係正直嘅人，佢唔會做一啲任何傷害業主嘅嘢，任何條例幾大權力佢都唔會運用。如果嗰班人係有心傷害業主嘅，咁就佢就會運用曬呢啲所有嘅法律啦。今日是開工前撤銷豬拜神，開心心咁樣去慶祝呢件事啦。因為都捱咗，已經捱到喉沙，都捱咗成年啦呢件事。Joshua 是呢個屋苑的法團副主席，籌備了整整一年的維修工程，呢日終於上馬。一年前，他和一班業主推翻了上屆法團1.4亿港币的維修方案，之後參選新一屆法團，終成功當選。新法團再為屋苑維修重新招標，現在工程造價大約7000万，比原本方案的估價平了一半。係啦，你見到啲吊船都喐緊，啱啱嗰個位置你見到鑿咗嘅。盡量個滋擾好低咯，即係用吊船，同埋你搭棚好多棚釘，嗰縫牆咧有好多一點點嗰啲咧，其實係以前嗰啲小維修咧或者裝修啊咩，佢哋搭完個棚之後留低嗰啲棚釘。咁你如果成棟樓搭棚，你可想而知個棚釘即係嗰個情況會好差。點樣避免維修工程被圍標？Joshua 觀察到過去入標嘅都係大公司，選擇唔多。法團於是決定將工程分拆3阶段進行，每次只係做2座，希望可以吸引多啲中小型公司入標，增加競爭。結果第一階段招標有54间公司入標，其實亦都有好處。你個維修第一就唔使一次過做咁滋擾對於個屋苑。第二就係話，如果萬一真係唔好彩揾咗間唔好嘅承辦商要要挟你嘅。你都不會7座被人要挟，你最多咪第一個合約1至2座被人要挟，咁即係咁你都即係叫做仲有得揸拿啊嘛，即係同埋即係佢嗰個威嚇程度冇咁高。第三就係、是，如果嗰間公司係好嘅，佢做頭嗰兩座，咁佢都想做埋其他嗰啲㗎，咁佢咪一定要逼住第一兩座要做得更加好咯。競爭事務委員會調查樓宇維修市場，指出超過60%顧問公司以低於成本價入標。Joshua 認為聘請顧問公司籌備大維修，有機會變成引狼入室，所以法團決定直接聘請專業人士取代顧問公司的角色。當然，啲人都話你拆散，你又點知請嗰個係得呢？如果真係發現個人嘅操守有問題，你都係炒嗰個人，炒嗰個崗位啫，你就影響唔到成個團隊嗰個技術支援啊嘛。如果你一間顧問公司麻煩啦，如果佢真係有問題，開咗工啦，你要炒佢，你就好麻煩啦。你一次過就冇曬嗰啲技術支援，咁你變咗作為一個法團又好，居民又好，咪好擔心咯。有時會形成好難炒顧問咯，嚇。咁呢啲係問題嚟嘅。簡單講講，整個屋苑嗰個修葺嗰個進度啦，定係7座都有分開4邊去做嘅。維修工程開始咗2个星期，法團呢日舉辦交流會，俾業主發表意見。我想問問會唔會影響到嗰個防水層，同埋如果影響到佢哋，會唔會做翻啲善後工作咧？現有呢條糞渠啊，本身係膠喉啊，抑或生鐵喉？你哋本身知唔知道嘅？點用啲咩方法可以監察？Make sure 其實呢個咧，其實都好超前。咁啊，大家因為做一個即係咁大型嘅修葺咧，其實係要好多時間去溝通。即係你自己屋企裝修，你都傾幾廿年先決定啦。咁所以我哋堅決啦，就不斷要搞交流會。我哋搞咗成20几次，都40个钟。其實成日嚟嗰啲業主咧，等同於一個委員嘅。所以我哋成日話，根本人人就係委員。
即係香港人開始慢慢認識，其實法團應該溝通嘅，法團都係街坊嚟嘅啫，唔係權力核心嚟。我想問一問咧，今日收到有幾多標書翻嚟？清潔公司總共就有12間公司回標嘅。咁我哋用乜嘢去評估下一個標咧？即係個價合理就合理，咁你最緊要打即係鬥個實力。我想收集嗰啲廢料嘅，因為進咗我哋場嘅嘢咧就我哋嘅，咁佢浪費咗我哋幾多錢咧？咁呢個可能你要計算。